I love you, Mommy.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港機同事 Maytam。啱啱睇完嗰啲片，未養過寵物嘅你會唔會有啲驚呢？咁其實我係15年前開始養第一隻貓，之後陸陸續續就養唔同品種嘅寵物，有啲就係自己買噶啦，有啲就係好似呢個咁，呢個 BB 咁樣領養翻嚟噶啦。咁有啲就係朋友送噶啦，咁因為移民啊、生 BB 啊，咁佢哋就將所有嘅動物就放晒喺我屋企，咁就多得呢啲嘅經驗，令到我今日可以同大家分享下養寵物嘅心得，希望大家可以細心欣賞下我拍嘅影片啦。So blue, me piercing through. I can't forget the day we met. Your smile so bright, it made me swoon. Our love is like a summer's day, hot and endless in a magic way. Whenever I see you, all I can think is my summer love. Been waiting for you, my love. My summer love, been waiting. 食食先，哎呦哎呦，食多聲。乖豬啊！小雲，爸爸，爸爸。養貓養狗我諗都好普遍啦而家，咁但係養鸚鵡你知唔知原來佢哋好易有抑鬱，佢哋好需要陪伴，
要同佢哋傾偈。佢哋嘅爸爸之前因為生咗3胎都失敗咗，所以好唔開心。係咁咬甩晒自己啲毛去發泄。之後我用咗好長嘅時間同佢哋傾偈，叫佢哋下次努力啦，仲後生。跟住到佢真係有咗 BB 啦，教佢點樣樣孵蛋，點樣樣餵佢哋食嘢。咁呢3隻 BB 呢，終於係今年2月出世，而家長大咗啦。咁至於養龜呢，養龜個個都會覺得係好長命，好襟養。但係其實養龜 BB 都係一樣係咁難嘅，因為其實要好注重佢哋嘅生態環境，佢哋嘅濕度、溫度要控制得好好。咁至於養魚，當然係水質啦。咁珊瑚啊、金魚啊、水草啊、水質一樣都係好重要。養寵物其實真係一門好高深嘅學問，希望大家養寵物之前要考慮清楚。好開心今日同大家分享，有機會再見，拜拜。